大家好，呢條片連埋上一條片元朗，我多數去邊間飲茶呢？一連兩條片呢都係留港消費。咁呢排呢，除咗旅行之外，都好多時候係留港消費嘅。咁主要呢就係行到邊消費到邊啦。但係食嘅呢都係一啲比較普通嘅嘢啦。咁比較普通嘅嘢，例如食下茶餐廳啊咁。咁呢排咧就喺灣仔啊、北角啊、東涌啊，都食到一啲茶餐廳咧，都幾似樣嘅，都好用心咧，歸入汰弱留強嘅行列嘅。咁啊，會諗起啲網友都幾想同啲網友去分享。咁但係咧，食下茶餐廳啫，咁啊唔想話又拍片又剪片啦，係嘛？咁我諗下，我會放咗喺 Facebook 啊。又同大家分享下，有時好似咧，我早幾日咧喺東涌嘅翠華茶餐廳啦，咁啊食嗰個早餐，咁喺個火腿通入邊咧，竟然有一隻鮑魚仔喎，咁同埋成個早餐都整得好好食，咁但係翠華咁唔好玩啦，又剪條片啊，係嘛？咁啊唔會剪咯，咁我會喺 Facebook 嗰度同大家分享啦。咁如果大家即係喜歡我分享呢啲咁嘅生活點滴啊，有啲好嘢同大家通知大家咁嘅話呢，咁啊 follow Facebook 啦。好啦，咁啊分享咗一啲生活嘅點滴啊，咁啊開始今日呢條片啦。咁喺旺角呢，就有一間叫牛肉世家嘅點心店。咁牛魔王師公咧就見到請廚師拍廣告啦，咁成日都話住咧想去試下。咁有一日咧要去旺角辦啲事啦，咁終於咧就去咗食啦。咁就係呢一間起王點心牛肉世家嘅點心店。咁又係啦，先俾咗地址、地鐵、電話號碼，咁啊坐低咧台面就有個二維碼啦，又掃曲落單。咁我哋去嘅時候呢，就下午茶時段嚟嘅，咁就有下午茶蒸飯套餐，一個蒸飯跟一個點心，分別係59同埋60蚊，咁啊一共有4個款嘅蒸飯。咁下午茶嘅飲品呢，就8蚊，咁佢正價呢，就16蚊嘅。咁飯呢，我哋就冇乜興趣啦，因為日日喺屋企都係食飯噶啦，咁啊淨係想食點心。咁佢有堂食嘅點心套餐，46蚊呢就揀2款，咁即係喺茶樓飲呢就叫做孖寶啦。咁但係個內容呢就冇平時我哋飲茶嘅必食，咁因此呢就略過啦。咁原本嚟呢度嘅目的要食嘅嘢呢，呢度呢就叫咗做牛肉世家，咁啊一共有7款，咁我哋呢就揀咗其中3款，咁啊牛腸34蚊。乾蒸牛肉燒賣咧36蚊，牛肉球咧就32蚊，茶位8蚊，2個人就16蚊。點心上啦，咁啊好熱辣啦，咁真係即叫即蒸嘅，粉皮睇得出都係啱啱新蒸出嚟嘅，咁就食啦。咁啊食入口，咁我就冇出聲，咁師公都冇出聲，咁啊再食多一嚿，咁我依然都冇講嘢，咁師公咧都係冇講嘢。咁我就問啦，喂，等緊你評語喎，咁師公話食埋另外2樣再講啦，咁就食啦。咁食完我又問點啊？咁師公話鋪頭細啊，出去先講啦。咁我話咁仲有蝦餃喎，我哋必食嘅都未試，咁不如嗌多個蝦餃啦，好唔好啊？咁阿師公話好，咁啊39蚊蝦餃。咁啊燒賣都係差不多，都係必點噶啦。咁因為我見到個鴛鴦燒賣啊。咁因為我都好中意食花椒燒賣啊，咁我就成日掛住咧係花椒燒賣，咁我就叫咗啦。咁鴛鴦燒賣就38蚊，咁嚟到呢，原來呢，哎呀又係乾蒸牛肉燒賣嚟嘅，哎呀重複叫添，乜咁嘅語氣啊？哎呀重複咗叫添咁話，咁唔知係咪對呢一間呢話係4代嘅牛肉世家呢，又期望太高呢？咁賣相就冇乜嘢嘅 ，OK 嘅。咁但係牛肉本身嘅鮮甜味或者係牛肉味呢，就唔覺得係突出咯。咁如果100分嘅話呢，我同師公不約而同呢，都係俾70分左右啦。咁服務呢啲姐姐呢，就係唔錯嘅，啲服務態度就咁啊。見我拿住相機嚟拍嘢呢，佢仲嗌我上樓拍啲特別嘅裝修啦。咁原來樓上呢，就係地鐵個樣嘅裝修嚟嘅。咁都真係覺得幾特別嘅。咁另外呢，就有個轉輪俾每一位客人轉1次啦。咁啊轉到正8字嘅話就有獎嘅。
掂住個掣啊，掂住個掣嚟撳啊！咁啊蝦餃嚟到個樣咧，心裏邊已經有咗半瓶分啊！個皮咁炒嘅，唔多新鮮喎。咁食落都係真係唔係咁唔新鮮咯。咁燒賣就好啲，肉味都新鮮嘅。咁同埋師公咧就話個辣椒油咧就好香好味。咁我就唔知啊，因為我都唔食辣嘅。咁同埋我心喺度諗啊，蝦餃點解要點辣椒油嘅？咁以上呢，就係我哋真實嘅感覺同埋評語。咁如果呢一間點心店呢咁啱睇到我哋呢條片嘅話呢，就留意下啦。咁5個點心呢，就找數嘅時候就係195蚊。咁我就順便問下有冇啲咩長者優惠嗰啲茶錢啊嗰啲，咁佢就話冇嘅。咁我係想幫大家問下嘅啫，呢樣就咁就話儲分。咁我哋一般都唔儲噶啦，咁係嚟打下卡嚟一次啦。